女上男下又嚟啦！今日咧課文又係得鐵膽，又得我同你喎。冇錯。係啦，但係咧今日依然都即係一向都係啦，唔夠人就揾咩請朋友上嚟啦。槍手嚟呢啲。少一個揾兩個。有着數有着數。係啦，咁今日咧揾兩條仔嚟陪我。係啊，其實今日咧就反翻傳統先啦。平時頂多都係2打2嘅，兩男兩女咁砌嘅。係。或者咧就兩女砌一男嘅，即係砌我啦。咁今日咧我就玩3黃1後啦。就有阿俊俊啦 ，Hello 大家好，係啦，同埋有阿大太公啊，石先生啊，係啊，收糧啊，而家要係啊，唔係呢啲，爭請我食飯我唔理啊，一定㗎啦，咪你要明白，一嚟咧就一定係揾佢哋嘅，一定係先首選呢兩位先。點解咧？好朋友先啦，唔好學手踭啦，係咪先？係咪先？呢一定係好幫手嚟嘅。喂，點解今日要揾即係呢幾位一齊上嚟傾咧？其實咧近排上個星期咧，咁有新聞講過㗎。就係咧嗱，而家你知道香港嗰個男女比例咧，已經係即係出現咗一個即係點講咧，叫做反轉咗。本身係以前就女多，就男多就女少噶嘛。跟住而家個情況咧，近呢幾年啦，08年、09年已經講緊係女多就男少嘅。女仔多啲，即係有1000個女仔呢，就淨係得900幾個，即係打嗰嚿95折到啦，9折幾到啦。咁而家呢，有個即係最近呢，就係話啦，香港呢，可能過30年後啦，就過30年後之後呢，香港嗰個男女比例就再拉距離，即係遠咗少少。到時拉翻轉頭呢？唔知佢即係佢而家佢照住而家現有嘅情況去估計呢，就係。女仔呢，會有1000個女仔嘅時候呢，就男仔就係女仔嗰個85折咁上下啦。不過即係8折到啦。據我啦。所知都聽好多翻嚟㗎啦，而家女嘅要揾仔呢都好難㗎。我其實我唔知係咪啦，即係嗱，你知道而家雖然話就話女就好多啫，男就好少啫，但係講緊喂，我哋係咪真係易溝咗女啊，或者易識咗女啊？又唔係喎。嗱，進係已經係先嚟就我覺得。當然即係如果女多過男，咁如果你就咁計，咁梗係好似男搶手啲喎。其實我俾你聽，分別係唔大。講真嗱，難聽啲講，難聽啲講嗱，你暗笑我知你有嘢講嘅啫。豬西嘅女依然係揾唔到仔嘅，靚女依然係咁搶手嘅。唯一受影響嘅係邊啲咧？係一啲喺中游位置度嘅。你覺得豬扒同極品咧個比例咧，其實冇變過嘅。女係多咗，但係豬扒佔嘅比數就多咗。即係啲豬扒咧，就講到啲豬扒，唔好意思係。即係啲豬扒咧，同埋啲靚女嘅比例多與少咧，咁我又冇實質嘅數據喺手嘅。但係只不過係我覺得，喂講真，即係雖然話係男仔多啲，不過有一班人條件好嘅女仔，索嘅身材好嘅或者學歷好嘅呢班女仔。喺市場上依然咁搶手，有啲可能肥妹仔啊，又或者樣衰嘅女咧，喺市場上都有人要㗎。喺市場上咧，即係依然係缺乏呢個競爭力啊！你嗱，其實我有啲同意阿俊，即係點講咧？點解佢話佢冇一個實質嘅數據？其實你打轉地鐵你知嘅。嗱，好似以我為例，我搭地鐵係點咧？我唔中意坐嘅，啲人一嚟到我揀位㗎嘛，我唔係嘅，我係中意喺個車尾上車行到上車頭咁樣嘅。咁其實你咁做先。係點解咁做嗱，其實咧，我個人中意行嘅，但係二來我都會隻眼都會睄噶嘛。其實我行嘅成架火車、成架列車咁樣行啦，真係數數埋埋咧，5個靚女都唔知有冇嘅喎。你冇話，你即係聽你咁講，喂，我平時喺街度喂，咁一定揼女㗎啦，係咪先？喂。我行幾日街都可能冇一個靚女啊！可能我做嘢個區比較少，因為即係你係咪高要求啊？即係你知啦，我又唔係喺嗰啲中環啊、銅鑼灣、尖沙咀翻工咧，喺啲新界地區翻工咧，我成日覺得間開田嘅，我成日覺得唉，即係好少喺翻工放工行出行入見到有啲咩靚女嘅，係啊。會唔會對住班師奶做嘢啊？我唔會喎，即係可能我做嘢時候會見到啲師奶，但係。通常我都視而不見嘅喎，係嘅，我都係耷低頭繼續做自己嘢嘅啫。咁啊，石先生你自己咧，你自己眼見平日多唔多？即係女嗱，你知而家個女越嚟越多啦，女性香港就越嚟越多啦。咁你有時喂係咪真係你覺得係咪真係靚女先有着落咧？豬扒即係行埋嗱，我想講咧，醜男嗰啲又行埋一邊咧。雖然政府咧就話女仔係多啲，男仔係少啲，係，但我想講咧，大家請睇睇嗰啲仔細嘅 graphic。
人哋講緊嗰啲咧係越嚟越個差距咧，即係嗱，如果你而家60歲咧係冇分別嘅，40零歲咧就開始有少少啦。我哋啲20零30歲咧，其實咧都係有少少影響嘅啫。最着數係咩咧？而家10零歲啲90後、00後嗰啲嘅差距先大，先令到個數字越嚟越勁㗎嘛，係咪先？即係如果你嗰啲嗱，簡單嚟講，99後、00後嗰啲咧就係10個女仔，可能得8個男仔。但係我哋啲70後、80後咧係咩咧？10個女仔係得9個男仔，關你鬼事咩？人哋女仔多咗關你鬼事咩？唔係我明嘅，阿俊嗱，我明你嘅奸笑，我明嘅，係男仔可以識翻啲後生啲嘅女仔，所以一樣都係關你事。但係女仔唔可以識翻啲後生啲嘅男仔啊嘛。同埋咧嗱，可能點解話呢女仔好似成日話拍唔到拖咁樣？好簡單嘅道理，你會唔會間唔中喺 Facebook 度或者喺啲朋友聚會度聽到一啲即係可能條件比較差嘅女性朋友仔啦，即係可能肥少少啊，或者個樣冇咁標緻嘅，喺度成日話恨拍拖啊咁樣，跟住有可能喺 Facebook 度講，哎呀好即係寂寞啊咁啊，點解冇人陪我咁樣啦？冇人愛啊！你諗下，喂，因為就係有一班咁嘅女仔喺度，成日喺度呻冇拖拍，所以你以為好多好似男仔出手，其實唔係嘅，掂嗰班女仔唔使出聲啊嘛，啱先？最多都係。即係佢哋又唔會話喺 Facebook 話，咁多仔溝我都唔知受邊個好係咪先？但係靚女嗰班唔會出聲噶嘛，係你有一班人，即係有一班人不斷喺度宣揚呢個恨愛嘅意識。咁你以為係好多女仔冇拖拍，但係你唔係喎，你要仔細睇翻呢個女仔由佢全身由頭掃到落腳，睇下其實佢冇拖拍都合理嘅。同埋有啲手指甲係靚。同埋有個重點就係。好多人俾人溝、俾人追嗰啲，佢依然都會去繼續俾第二個追，或者佢已經俾人追到手啦，佢依然都會繼續俾人追啦，你明唔明啊？依然都係放啲生路俾人。係啦，咁結果你點咧？錯，係留翻個後路俾自己。咁結果剩低嗰啲咪出事咯。石先生嘅意思係話，即係冇錯，女仔係多過男仔丁丁，但係一個靚女可能同時 hold 咗3、4條仔啊嘛。冇錯，咁你其他剩低嗰啲點算咧？喂，咁啲仔都可以 hold 3、4條女㗎喎。嗱，比例上唔同。點解比例上唔同咧？因為男嘅會北上。男仔要同時 hold 幾條女咧，係有啲難度高啲嘅，係有啲難度嘅，即係你條件要高啲。咁點解女？但係女仔咧，你曖昧啊，或者伴啊，扮晒嘢。嗱，你諗下，男都可以曖昧。我哋可以講嘅就係男仔，我認同石先生講法就係咧，嗱，我哋啲好一般人啦，唔係算係好高條件啦，唔係靚仔，唔係好難嘅，好難做到呢樣嘢嘅。中地咁樣。喂，但係如果即係話有啲即係靚仔啲有錢啲，嗱，你通常啲女仔都係話㗎，我想要啲咩類型嘅男朋友咧？靚仔、有錢、高大，就咪總之講到似 C 朗咁啦。係啦，我唔中意 C 朗喎。通常如果聽到啲咁嘅説話，我會同佢講，不如你照下鏡先再講。唔係，我有時都話，唉，點解香港？我成日有時喺度聽，唉，點解香港冇靚仔㗎？唉，好似溝下啲鬼仔啊，乜英國仔又幾好啊，美國仔又幾好啊，乜台灣仔幾好咁。你睇得太多劇集啫，你試下行去睇下，我覺得香港啲即係我哋講，即係等於我都好中意台灣人一樣，但係唔會有條台灣嘅男朋友喺我身邊。喂，講警察為例啦，我覺得香港嘅警察啲身形係好 fit 嘅喎。你睇下啲美國嗰啲漢堡包咧，食得咁多咧，佢啲肚腩係好大嘅。即係如果俾你倒翻轉頭睇翻人哋嗰現實狀況嘅時候，即係咪真係咁型咧？係咪個個差人都？唔係因為見得太多咧，想嘗試新嘅嘢係正常嘅，即係諗得多咯，佢哋叫做諗多咗咯。多咗咯，諗多咗咯。我真係諗多咗，即係我有時我都會咁睇嘅，就係嗱，雖然男人講女人嘅時候，嗰啲講嘅情況係低賤啲嘅，有時就。即係為緊一啲好膚淺嘅嚟講嘅，女仔可能咧就要求為主嘅，好多係要求為主嘅。啱嘅。係咯，但係我覺得又雖然話嗰個男女比例係差咗咁啦，即係再懸殊啲咁啦，但係我覺得情況其實都差唔多。我完全睇唔到有啲咩分別。唔係，同埋有個重點嘅，女仔咧去俾人追嘅時候咧。應該係話有啲女仔咧好龜縮噶嘛，即係幹物女嗰啲咧，匿係咩？即係淨係匿喺屋企啊，死唔出街。即係佢冇拖拍。宅男冇分別咯，即係當係啦，當方敏咁樣。喂，方敏，我當你係嘅。